有兩個人連咗咪，喂Hello， 小賢姐姐，係我嗎？係你啊，點樣啊？係咁嘅，我有一個問題，我唔知係咪我心理出現咗問題，仲係點話？我想直播間嘅姐姐可以幫我分析一下咩事啊？係咁樣嘅，我簡單講下我嘅情況啦。我係一個有雙向情感障礙嘅一個女仔。你要食藥噶喎，如果係咁樣嘅。係我要食藥，但係係咁嘅。我大學嘅時候，因為我啱啱大學畢業嘅時候咧，我拍緊拖，我嗰陣時咧情緒上邊有好大嘅問題。咁我嗰陣時嘅男朋友咧，佢就一直陪緊我，但係我係偷偷地從我屋企偷咗個戶口簿，同佢結咗婚，領咗證。你當時幾歲啊？你讀大學嘅時候？當時是我大學畢業嗰陣，因為我成績比較好啲，我上嘅係嗰啲少年班，所以我20歲嘅時候撩本拖畢咗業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學業壓力比較大，所以嗰陣時有好嚴重嘅抑鬱症。但嗰陣時嗰陣時我嘅男朋友就一直陪緊我，所以我20歲啱啱攞咗畢業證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咁，不如我哋結婚啦，要一直陪緊我。但係咧，結咗婚之後1個月，我覺得兩個人唔啱，因為我係偷偷地從屋企攞個戶口簿出嚟嘅。但係你係一個成年人嚟噶喎，你過咗18歲噶啦，你要知道啊，我哋所有嘅嘢咧都係要守規守矩守律噶喎。係，所以後邊咧，我就同佢講咗，我話咁樣唔得，因為我媽咪一直都唔中意佢，所以我哋咧就領咗證1個月之後，我就離咗婚。咁呢件事過咗到而家咧，已經過咗有5-6年噶啦。哦，咁你今年26歲係咪？你係2000年嘅定係99年嘅妹妹？我係99年嘅嚇。係。係，咁我家庭情況會比較好啲，所以而家咧有一個問題啊，因為我之前有過一段好短嘅婚姻，咁唔可以講係婚姻啦，只係領咗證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領咗證就係有過一段好短暫嘅婚姻，係必須係婚姻，因為你係有事實婚姻嘅存在。係，咁我而家係咁樣嘅，我而家有一個未婚夫，我哋年前訂咗婚啦，但係咧，我一直唔敢去民政局領呢個證，因為佢都知我離過婚呢件事，雖然好短啦，佢唔介意，但係咧，我一直都唔敢，我覺得我唔知係咪我心態出現咗問題，還是乜嘢？佢對我真係好好，但係一講到要領證呢件事，我就好驚。你同佢識咗幾耐啊？而家係未婚夫？識咗有3年啦。咁你3年，你都拍咗拖3年啦，你都了解好清楚呢個哥哥仔噶啦。我同佢喺埋一齊先1年，後邊咧我同佢喺埋一齊之前，我哋已經有點話咧？因為我自己有雙向呢件事，我唔敢結婚，我驚我會影響到佢，因為我要食藥。但係佢今年30幾歲啦嘛，佢屋企人希望佢有個小朋友。佢80幾年啊？佢大我4歲，佢95年嘅。咁你有冇問個醫生咧？你食呢個藥咧？幾時可以停藥要 BB？我真係而家嘅問題就係佢屋企，因為我哋訂咗婚，佢屋企人咧就希望我哋早啲領證，然之後要一個小朋友。但係可以啊，天晴得嚟嚟。我係真係覺得，如果呢個病如果遺傳俾小朋友，咁點算？我唔知點算，我一直都唔敢。佢爹哋媽咪都知道，但係而家嘅問題就係我唔知點算呢件事。我問咗醫生，佢都同我講小朋友有遺傳嘅可能，但係咧咁呢個機率唔會高吧？我問咗佢，只係話有可能，但係我唔佢乜嘢都話有可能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社會社會壓力咁大，係咪啊？有幾多人咧都係有嗰個雙向情感障礙嘅咧？我唔知點講。啱唔啱啊？
呢個伴隨住我哋而家嘅社會壓力咧，會越嚟越多人咧，會係咁樣嘅，即係比如話嗰個即係有時候會好興奮啦，係咪？好焦慮啦，經常會病啦，反正呢個狀況咧都會好多。咁你食住藥嘅，其實慢慢啲調理嘅都可以嘅。情緒低落嘅時候就要食咯。我已經斷咗啦，但係我又好驚呢件事，我唔知係咪我心態有問題，仲係咩原因？你係因為過度焦慮啊！每個人咧都有一個過度焦慮點嘅，而你都係。你屋企嘅獨生女係唔緊要嘅。如果呢個男仔家庭條件好嘅，你咪俾個機會佢咯。咁大家都知道咩問題㗎？咁你冇理由雙向情感障礙，我就唔要 BB 噶嘛。但係我唔知，所以我有一個，我問咗身邊好多人，佢哋冇辦法俾一個好嘅答案俾我。你隨自己嘅願，因為婚姻係神聖嘅，佢願意接受你嘅所有就得噶啦。你而家咧嚴唔嚴重啊？而家我覺得你而家已經係康復緊啦。我唔提起呢件事嘅話冇咩問題，但係咧每一次一諗到呢個問題，我心裏邊又唔舒服。你好焦慮，但係乜嘢東西焦慮過？你係情感焦慮而家，但係當你諗到咗好多啲好恐怖嘅嘢，譬如係死亡嘅嘢，你會更加焦慮。咁不如我哋放寬啲個心態啊！你呢個情況好多人都有嘅，佢每個人都有愛嘅權利嘅。有人話呢，乜嘢叫做雙向情感？你可以度量一下。咁邊個冇啊？喺呢個社會邊個冇啊？冇焦慮啊？你話俾我知，冇恐懼啊？冇異常興奮啊？只係佢嘅特點大啲啫。我哋唔好以歧視人嘅性質咧去睇待呢啲人，好唔好？所以我睇到評論區有人喺度鬧緊我。唔需要點樣嘅，係咪？但係咧，你要密切觀察喎。咁如果你話生咗 BB 嘅，你要籌 BB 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多啲去檢查。我檢查咗啦，但係我哋好驚醫生佢冇辦法俾我一個確定嘅答覆。個醫生都唔夠膽俾你㗎，就算佢得咗絕症，醫生都話有得醫㗎，可以醫㗎，但係又真係可以醫㗎喎，知唔知啊 BB？所以我想問下，如果直播間有一啲同我情況相似嘅，但係你哋都結咗婚有咗 BB 嘅，可唔可以俾話我知？阿天理哥哥，你又點樣啊？或者唔係，我想同呢個姐姐匿名姐姐講，嗱，你嗰種心態咧就係你嘅思想，即係你嗰種思維。就與生理角度係無關㗎啦，記住，即係你接觸某啲事物形成你有個雙向性，就與你個身體功能係冇任何關係㗎，就冇後遺症㗎。講醫生話你嘅後遺症，只不過係你食藥可能對個 BB 造成影響。到時候你控制啊，你去廣州嗰度睇 check 啊 BB， 你阿妹妹啊，你喺廣州㗎係咪？我深圳嘅。你深圳更加唔使驚啦，其實如果你再驚嘅，你可以再去香港嗰度做個評估啊。我係問咗空靈嘅醫生，因為我問咗我主治醫生，佢同我話，如果真係想要小朋友嘅話，你停藥呢個過程中，你肯定會好唔舒服，你一定要控制好自己。但係呢，小朋友可能有遺傳嘅可能，因為呢個唔係嗰啲抑鬱症嗰度，呢種算屬於精神病噶啦。阿妹妹啊，你係雙向情感啫，你唔係話我有分裂啊，同埋咧乜嘢噶嘛？明啊？所以醫生我講個比較誇張啲，佢好認真嘅同我講呢個咧。唔算係情緒病，呢個可以算係一種精神病。你可唔可以啊，妹妹？你去香港嗰度 check， 如果你再唔放心嘅，或者去廣州，但係我相信深圳呢，佢俾到你嘅，你再揾多一兩個醫生啊。好。如果有嘅話，我有好嘅醫生可以推薦俾我都想多問幾個，因為我嘅未婚夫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人，我都想對佢負責。我唔想係因為我
有呢個病搞到佢嘅家庭出現咗問題，你要係同我喺埋一齊。咁你再相處多一段時間先啦，或者但係你都相處多3年啦，係咪？阿燕霞你好啊，你有咩意見呢？燕霞，咁好啦，佢可能連錯咪嘅。咁呢個天利哥哥話咧，呢個咧同埋生理同埋咧佢個思維咧，佢係分開嘅。呢個天利哥哥係咪？係，我都加阿小婉姐姐啊，我都唔想上嚟啊！我前日上過嚟，呢2晚我冇瞓過覺。點解咧？佢有幾百人連我問東問西問好多啲法律上啲嘢，從借錢關係命案啦。咁你可以冇覆佢啊嘛，或者你可以匿名啊嘛，天利哥。咁我做唔到嘅，有嘅時候即係點講咧？咁佢問到我咪答佢咯。嗱，姐姐妹妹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如果俾我咧，我會勇往直前咁走嘅。但係咧，你係一個點樣咧？你係一個比較，你係一個比較負責任嘅人。我只係唔想佢因為同我喺埋一齊，要之後承擔一啲未知嘅危險，對於我嚟講。嗱，匿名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呢樣嘢咧，我都即係辦案呢40幾年都經歷過呢樣嘢。你呢種係思維嚟嘅，就與嗰個身體嗰啲功能啊遺傳係冇關嘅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即係比如講一個人即係好正常嘅，斷咗隻腳，咁佢生個細路仔出嚟，冇可能係斷咗隻腳㗎，明唔明？聽唔聽得到妹妹？如果冇乜嘢嘅，我放你落去先吓。好，非常之感謝你哋。嗱，有乜嘢事咧都可以連上嚟嘅喎，聽人哋嘅故事，咁唔知。